好，我哋今日要整一個 STEM 實驗，係點樣令到紙開花嘅實驗。首先，我哋需要嘅材料係紙，然後攞一張紙喺度畫一朵花，然後攞鉸剪喺度剪。我哋而家剪好啦，可以折埋佢啦。折好嘅時候就會變成一個五角形。其實呢啲花可以有好多個形狀㗎，折完出嚟之後，但係我哋時間關係，一早就折好咗一啲啦，但係仲留返一啲未折好嘅，所以而家可以嚟折埋佢。而家我哋已經折好晒所有紙花啦，就可以擺落水啦。首先第一個係呢個，然後第二個係呢個，第三個係呢個，第四個係呢個，第五個係呢個，第六個係呢個，第七個係呢個。究竟邊個會開得快啲啊？第六個係呢個，第七個係呢個。有啲咩形狀喺入邊啊？第八個係呢個，第第九個係呢個，好多塊反啊！第十個係呢個，第11個係呢個，第12個係呢個，第13個係呢個。哎呀，沉咗落去就唔得咯。第14個係呢個，第15個係呢個，咁就冇晒啦。啲紙開得好靚喎，係咪開晒啦？紙開得好靚。有冇啲咩竅門㗎，令到啲紙可以開到花？可以剪埋呢個佢啊！咁有冇啲咩竅門？點解啲紙會開花㗎？因為佢索咗啲水，啲水令到佢哋張力令到佢哋花開咗，盛開啲花，所以就係咁。
就係呢個竅門啦就，好靚啦，係咪啊？就好靚啦。